大家好，今日係燒味鋪買咗啲叉燒，買一條叉燒同半磅燒肉。啲燒肉超唔靚，燒到，不如我攞嚟整叉燒包啦。真係好唔靚㗎啲燒肉咧，都燒唔到嘅啲皮咁個樣。呢嚿又好少少，切咗佢攞嚟整燒肉叉燒包試下，好唔好食？切開佢細細粒啦。之前呢，我都用五花腩自己整個叉燒餡，我冇放叉燒醬，都好好食。但係呢，我蒸到佢呢，又唔開口嘅喎。聽我朋友講，話要首先發少少麵粉擠落雪櫃隔夜咁，第二日先又攞嚟整，咁樣好啲喎。咁我就試下睇下得唔得啦。因為啲叉燒太乾，所以呢，放啲燒肉溝埋佢啦。燒肉有啲肥啊嘛，係咪？佢有油咁樣，等啲叉燒索嗰啲油冇咁乾。如果你淨係叉燒呢，我覺得好似好乾咁。試下，乜都試下，唔試唔知道。或者好食呢？我之前用五花腩自己整就好食啦，唔知而家用佢出邊整嗰啲燒肉叉燒，照計都好食過自己整嘅啩，人哋燒嚟賣啦。叉燒啦，哇！都應該都唔使咁多叉燒咯喎，好多。OK， 呢啲用嚟整燒肉叉燒包。呢啲攞嚟炒麵，試下攞過嚟呢邊兜下佢先。呢次呢，我係放豬油，閒時 keep 住啲豬油，而家有用。放咗啲豬油，同埋呢，我準備咗啲乾葱、辣薑蓉，薑切碎佢，乾葱用嚟起鑊。抽起先，好犀利！跟住放啲燒肉叉燒啦。呢次呢唔使
止好耐，因為佢兩樣嘢都係熟嘅咯，現成啊，買熟嘅翻嚟咯，爆下佢，等佢出緊啲肥油出嚟，跟住放叉燒啦。少少豉油就得咯，因為佢已經夠晒味噶啦，嚟調下個味啫。放啲糖啦，同埋嗰啲叉燒汁啊，買叉燒嗰時嘅配餸嘅，所以咧放埋落去，跟住打埋個薯粉片啊。靚晒！哇！仲有好多油啊個底，真係勁！我呢度有3杯粉，放咗2羹花生油，3羹白糖，少少鹽，就放咗1/4茶匙個泡打粉。呢度咧就放咗2匙羹伊士粉，我用水開咗啦，發依家都用得啦。聽朋友講咧話，整叉燒包啊要隔晚啊，發啲粉啊嚇，擠喺個雪櫃啦。我都發咗少少咯，試下啦。唔知點呢？未整過，拉埋呢啲粉一齊摻。我呢度發好嗰啲伊士粉啊，放啲熱水咧，首先浸下嗰啲伊士粉。啱先咧應該係用1杯水嚟浸伊士粉，我又驚嗰啲隔晚嗰啲咧發嗰啲濕，所以少少地放咯，少少地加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由佢發下佢先。發好啦啲麵粉，而家嚟整包啦！哇，摸下佢都絕香啦！放啲油落着手。
其實我呢啲係用嚟煲咖啡嗰啲咖啡紙，我都冇做包嗰啲紙，所以用剪去煲咖啡嗰啲紙咧嚟頂住檔，都唔使攞呢塊啦。啲籠咧幾靚，包到冇人哋咁靚。水差唔多滾啦，哇都發到幾靚啊！睇到好滑身喎，真係。同埋咧嗰啲收嗰啲紋啊都唔見晒。先夠啦，可以得噶咯，睇下，哇！真係得咗，但係都係唔裂開口喎，點解啊？蒸咗6分鐘，搣個睇下先。呢個咧都裂開少少啦，但係唔係裂晒。點解啲人蒸嗰啲叉燒包裂開口嘅咧？我嗰啲都冇裂過啦，都唔錯啊個包嚇。個包唔錯，但係就係唔開口咁怪嘅，點整啊？好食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， 多謝關注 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